大家好啊，我係裝修大爺翁家豪，今日都同大家講返都多謝你哋去為我點讚啦，但係都想同大家講返，就係因為一啲關係上嘅修復緣故咧，我就唯有真係，除非你哋同意啦，我先去嗰個基督教聖約教會堅樂小學空地休憩處嗰個位置去做一個巡邏嘅，做一個巡查。因為我而家唔係一個正職嘅保安，只不過即係都以義務義工嘅形式去同你哋去做咯，都係照樣嗰個，都係會同你哋解決個問題。我都希望你哋表態啦，其實你哋表態睇下係咪真係願意嘅。如果係嘅話，我會試下去嗰度巡邏。當然我會用啲裝備啦，其實不過依家短時間之內都唔會去嗰度巡邏嘅，就係咁咯。黃主任其實都話我好犀利，真係勤力嗰啲保安，我都會喺嗰個壽明道、麥當勞、空地、屋邨管理範圍嗰度去繼續巡查嘅，就係咁啦。呢個我一定會啦，同埋鄰近嘅壽明道、秀逸樓一帶我都會巡啦，就係咁啦。